你嘅腦袋決定咗你嘅財富啊。點解咧？我哋好多人越努力咧就越窮啊。大家有冇試過咧？即係你睇咗好多嘅投資嘅書啦，上咗好多嘅理財嘅課程，學咗一大堆知識啦。咁但係銀行戶口入邊嘅數字完全都冇乜點變過嘅。你覺得自己已經好努力啦，做嘅嘢同隔籬嗰啲咧成功嘅人已經一模一樣。咁但係點解佢已經發咗達，你就仍然乜都冇呢？大家好，我係啤啤，今日想同大家講嘅呢本書呢，書名大家都可能聽過噶啦，就叫做《有錢人想的和你不一樣》，作者 T. Harv Eker。咁佢就話俾我哋聽呢，即係點解我哋仲未成為有錢人呢？問題唔係出喺你識幾多嘢嗰度啊，而係出喺咧你個腦入邊有一張你自己都唔知道嘅金錢藍圖。咩嚟嘅咧？咁話說呢個作者喺佢年輕嗰陣咧，同好多人都一樣噶，覺得自己乜都可以試下啦，有無限嘅潛力。佢做過咧好幾種生意噶，但係每一次都失敗。佢就話咧自己得咗一種病啊，叫做尼斯湖水怪病啊。咩意思咧？即係尼斯湖水怪啊？你聽過呢樣嘢咁，但係你冇真係親眼見過尼斯湖水怪噶嘛？都係得個聽字嘅啫。咁同咧賺錢又或者成為有錢人呢樣嘢咧就一樣。得個聽字嘅啫，咁但係咧你自己咧從來都冇親身試過啊，去成為有錢人噶。佢就話咧，即係佢做過好幾壇生意啊嘛，咁佢已經做嘢做到隻狗咁樣啦，咁但係個收入都係掹掹緊，做乜咧都好似冇用咁。佢仲試過同自己講咧，就話如果我揀啱咗個行業，騎上咗一隻啱嘅馬，我就會成功噶啦。咁但係咧，即係點知每一次咧都係同一個結果啊，就係失敗咯。佢甚至窮到一個位咧，就係要搬翻去住喺父母屋企嘅地下室入邊，而且唔係第一次喎，佢係第三次搬翻去同佢阿爸阿媽一齊住啊。咁好啦，有一日佢老豆咧就有一個有錢嘅朋友啊嚟佢哋屋企嗰度咧玩啤牌，中場休息嘅時候咧就見到作者啊，嗰個人就用一種咧好似死老豆咁嘅同情佢嘅眼神啊望住佢，然後同佢講啦：Harv，我一開始咧都係同你一樣噶，一個爛泥扶唔上病嘅人啊。咁但係後嚟我聽到一啲嘅忠告，改變咗我嘅一生。跟住呢位有錢朋友咧，佢就講咗一句好關鍵嘅說話，佢就話啦：如果你做緊嘅嗰樣嘢嗰個成果同你自己預期嘅唔一樣嘅話咧，咁只係因為你仲有啲嘢唔了解啊。你知唔知道大部分有錢人嘅想法都好相似噶？如果你用有錢人嘅方式去思考，做有錢人做嘅嘢，你覺得你會唔會都變成有錢人呢？嗱，就係呢一段嘅說話，令到作者咧開始認真咁樣研究有錢人嘅思維方式究竟係點樣樣嘅咧。研究完之後，佢發現咗一樣好重要嘅嘢啊，就係有錢人嘅想法同窮人原來真係完全唔同噶。咁而之後佢就用呢一套嘅思維方式啦，開咗一間健身器材連鎖店啊，2年半開咗10間分店，再用大約1250萬港紙啦，賣咗一半嘅股份俾一間財星雜誌500大嘅企業，咁都可以話係咧，即係賺到第一桶金啦，係咪？點解咁勁咧？即係之前作者都試過幾壇嘅生意啦，係嘛，但係都搞唔掂，都執笠收場。咁點解轉一轉個思維，開咗呢間健身器材連鎖店之後咧，2年半啊，已經開咗10間分店。咁究竟個思維有啲咩咁勁咧？咁今日我就會講呢本書嘅部分精華內容啦。而嚟緊幾日會同早餐會會員嗰邊講成本書嘅。嗱，咁而嚟緊嗰啲書咧，如果佢個書嘅結構咧係會有每一章去分開嘅話咧，咁我都會喺個標題上面咧加翻對應嘅嗰個章節嘅資料嘅，真係逐章逐章咧去同大家去拆解。咁我希望做到嘅咧就係更加深入咯，即係唔係好似咧你喺網上面揾一啲全書嘅 summary 咁簡單，係真係深入分析每一章每一節嘅。每本書都係由啤啤我親自真人睇完再講。真人睇書，真人講書，希望大家多多支持。事不宜遲，我即刻開始今集嘅內容啦。咁作者喺書入邊提出咗一個好重要嘅概念啊，叫做金錢藍圖。佢話每個人嘅潛意識入邊咧都有一個好似冷氣機咧嗰啲恒溫調節器咁嘅設定噶。嗱，假設啦吓，如果你個調節器係設定喺27度嘅。咁就算有啲冷風吹入嚟，跌到得翻13度，佢都會自動調翻上27度嘅，係咪？恒溫啊嘛。又或者調翻轉啦，就算有啲熱風吹入嚟，令到個氣溫升到去33度，又係啦，佢都會調翻落去咧27度嗰度噶。
咁我哋就想象一下啦，就係我哋嘅財富都係咁嘅咋。如果你嘅潛意識嘅金錢藍圖設定喺年薪，let's say 50萬嘅，咁就算你突然間有一筆橫財飛嚟啊，咁最後你都係會翻去50萬年薪嘅嗰個水平嘅呢個設定嗰度噶。而一個最好嘅例子去解釋呢個概念咧，就係我哋可能都聽過嘅，就係講緊嗰啲咧中樂透獎嘅人啊。樂透即係我哋講嘅六合彩嗰啲啦，已經有好多研究顯示咧，就係大部分中咗獎嘅人咧，唔理個獎金有幾多啊，到最後嗰班人咧都會翻去中獎之前嘅嗰個經濟狀況噶。點解咧？就係因為嗰班人啊，只係得到咗啲錢啊，即係呢個橫財，咁但係佢哋嗰個腦袋啊，即係呢個工具箱根本就裝唔落咁多錢。即係話咧，你用運氣賺翻嚟嘅錢咧，最終都會憑你嘅實力輸翻出去啊。咁但係即係對比起嗰啲白手興家嘅有錢人咧，就完全唔同啦。如果佢哋嘅人生就算咧輸清光，通常都好快可以賺翻嚟噶。咁書入邊舉咗個例子啦，嗰個人個名叫做 Donald Trump。咁阿 Trump 咧，佢本來嘅身價都有幾廿億美金噶，後嚟一度失去晒所有嘢啊。咁但係幾年之後，佢又全部賺翻嚟啊，仲比之前更加有錢添。點解佢可以做到咧？就係因為佢唔會失去嗰樣最重要嘅嘢嘅，就係一顆有錢人嘅腦袋啊！喺 Trump 嘅腦入邊，從來都冇將自己嘅財務調節器設定喺100萬嘅位置噶。佢嘅設定下下都係幾十億噶。如果佢嘅身價只係值$80,000，佢自己都會覺得自己窮啊！即係呢個就好似啱啱講嘅冷氣機嗰個恆溫嗰個溫度嘅例子咁咯。你將自己嘅溫度係設定咗喺邊一條嘅基本線嗰度咧？對阿 Trump 嚟講，幾百萬美金啊，佢都覺得自己係窮人嚟噶啦。佢係講緊幾十億噶。咁所以作者想同大家講嘅嘢咧，就係如果我哋想改變我哋嘅財務狀況，最重要嘅咧唔係去學多一個投資策略啊，而係要改變我哋腦入邊嘅嗰張金錢藍圖。咁而我哋嘅金錢藍圖究竟係點樣形成嘅咧？書入邊有一個故事好震撼嘅，佢就話有一個叫做 Stephen 嘅人，年收入超過80萬美金，即係超過600萬港紙一年噶咯。但係佢賺幾多就散幾多，永遠儲唔到錢噶。咁後嚟先發現啦，原來係因為佢阿媽細個嗰陣講咗一句關於有錢人嘅說話，就係呢一句植入咗阿 Stephen 個潛意識入邊，令到佢個腦啊自動將啲錢去推走佢。一句說話毀咗佢幾十年。咁我哋都可以諗翻嘅，即係你阿爸阿媽喺你細個嗰陣有冇同你講過啲乜嘢係關於錢嘅嘢咧？你仲記唔記得啊？你可能覺得咧，即係嗰啲只係隨口講嘅嘢啦。咁但係呢本書會話俾你聽咧，呢啲嘅說話好可能就係咧我哋而家財務狀況嘅真正元兇啊！但係呢度嘅好消息就係咧，金錢藍圖係可以改嘅，而且作者仲列出咗17種有錢人同埋窮人完全相反嘅思考方式啊，例如係。點解你嘅收入大約就係等於咧你最親密嗰幾個朋友嘅平均數咧？同埋點解有錢人永遠都覺得魚與熊掌係可以兼得噶，但係窮人咧就成日都覺得啲嘢咧一定要二揀一啊！咁呢本書我 total 講咗6集嘅，如果大家想知道咧阿 Stephen 嘅阿媽喺佢細個嗰陣咧到底講咗句乜嘢啦，同埋你嘅金錢藍圖點樣去改咧，再加埋作者嗰17個財富檔案係講緊啲乜嘢咧？可以買呢本書嚟睇下啦，又或者撳 comment 下面條 link 咧，聽晒成本書。會員們，聽日再傾，我係 Bebe，拜拜。